其實我哋今日下晝呢個部分內容有關設計比嘅問題咧，有嗰部分例題都相應嚟講比較簡單。採取一種辦法係個個擊破，即係一個一個嚟解清楚佢係幾多。首先 S， 然後 Y， 然後 Z， 然後 W， 解清楚之後咧，我哋也就清楚啦。咁而家問題係咩咧？我哋從邊度去立足嚟解？實際上咧，我哋要跳開呢個數學嘅問題嚟去理解佢，嚟尋找一個突破方向。點樣嚟尋找？我哋睇點樣分？我哋話有兩個立足點一定要明確嘅。一，呢個大仔啊，唔可以分遺產分得太多。呢句話點樣翻譯？呢句話點樣翻譯？呢個大仔唔可以分遺產分得太多，換言之換成數學語言，即係呢個 S 唔可以太對 S 唔可以太細。好，呢個係第一個立足點。好，我哋就把呢個立足點弄清楚先。所謂嘅時候咧，拍嘅時候，即係呢個1/6減去1/8，等於幾多啊？648，2，即係等於1/24，得唔得？啊，即係 W 等於幾多？24，你發覺被8、被3、被2整除嘅喎。咦？星期四又有古仔講啦喎。23隻動物，啊1/2、1/3，幾多？攞走1/1，前面未講過㗎嘛？呢個古仔，又有新嘅呢個啦。驗算下佢，1/2係24嘅1/2係12，1/38，3，對唔對？加起嚟係23，唔錯。喂，做到呢一步嘅時候，我哋就開始已經覺得興奮啦。喂，係咪有無多種方法啊？話唔定從1號講到31號都可以講咧。一執到兩個，一執到踢到兩個答案嘅話咧，就開始過分咁高興。既然咁高興，請你哋幫我一講單就睇下點樣解。繼續做落去。難嘅工作唔少，即係重複呢個步驟，請你哋幫我做一做。喺草稿紙上你都要做㗎啦。我哋考試考呢條咧。我想問係咪一定嗰啲隻數咧係一定係質數嚟㗎？因為好似出現嗰啲數字咧都係，當然肯定唔係17啊、7啊、41、23，即係我哋試過咁多個都係質數。我只能夠話你一晚打盡之後，我先至能夠知道。到啦，唔好怕麻煩啦。你算我又算啦，你怕你既然話你都偷懶，我一齊算。又有得講咯喎。
整數，15加1 16，唔使佢已經加到1啦，呢個係55啊，15啊，係嘛？60分之4嘛，冇錯啦，1/15，唔係佢計嚟嘅喎，因為15俾唔俾得1/2除啊？俾唔俾得2除啊？啊，唔俾得2除，可以俾3，可以俾，所以代入去唔得嘅喎。啊，即係唔符合我哋呢個題目要求。講呢個故仔嘅時候講唔到，佢仲要其實漏咗個條件，且仲要除咗且呢個，且要做咩咧？要講得通呢個故仔，仲要 S Y Z， 仲要整除呢個 W 先至能夠，仲有呢個要求啊嘛。我哋漏咗個條件。啊，理想化嘅時候，我哋忘記咗呢個條件。啊，加多個附加條件，呢兩個條件。啊，